位，咁將阿長擺喺第二個位啫，咁啊唔係即係唔係話乜嘢啊？我覺得公司有調動，咁啊都咁啊而家聽日揾個人嚟。係啊，佢話長仔嗰度我未話俾你聽啊，所以點解佢唔知嘅？係啦，好啦，唔係，不過佢都係去翻酒店嘅啫，應該收到。即係點啊？喂我想問你，我真係揾唔到你啊，其實。係唔嘅。我想問啊，你知唔知我改咗假期啊？知啊。好啊。我又好驚，佢知定唔知啊？我又想諗住親口通知下你啦，你又揾唔到啊！大鑊。喂，咁寫字有冇打俾佢做入職啊？喂，咁你睇下可唔可以揾下先？我科咪有嘅科。嗱，喂唔緊要，星期一你打俾我先，星期一朝頭早打俾我辦公室啊，好冇？咁我希望星期一朝頭早辦公室可以同佢聯絡一次先。咁我印象中你爭啲咩咧？你好似爭一個聯絡人嘅資料，咁你準備一下先。係啦。我記得好似寫咗一個嘅，我應該就會約一個朝頭早俾你嘅，約一個朝頭早日間俾你。咁你啦，邊一收工跟手過去做埋9點咁啊，因為今個月又俾人鬧啦已經。梗係啦，等夜間交俾你。你而家制服你齊㗎啦，你係爭咩啫嘛？係咯，咁我寫翻再呢1號咯，或者咩咯？寫嘅今日幾多號？今日9號，咁我咪截數截咩咯？截10號到咯，或者截10號咁當你10號之後入職啦，正式入職咁啊唔使咁煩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拜拜。Control 你未報翻？我話喂，星期一幫我，星期一收翻。星期一我簽 ABCD 啦。有啊，個車手熟啊，冇啊，都未必有。個車手咧係喺幸福村對開嗰個球場附加嘅抽嗰個仔嚟做，即係正所謂麥花臣球場，請翻咗40蚊租嘅臨機嚟嘅，臨機冇質素可言。冇質素，應快嘅佢唔快，唔應快嘅佢又都係唔快。應快咁你新做，通常我覺得新做嘅操你快邊啲嘢快邊啲嘢唔快，你唔因㗎嘛。你會唔會下下都咩啊？講快字啊？即係嚇？你會點樣做啊？我唔知啊！如果你揸咗個簽報機器㗎，你一樣都要快啦，係咪先？攞簿出嚟係咪？攞簿出嚟。你咩本唔會嗌人攞簿出嚟？咁你有啲鑊氣重嗰啲唔會就下下都要攞簿出嚟啦，玩嘢。
咪呢叫老妹成日仆街啊，買樣嘢啊！我睇環境嘅，我呢家係整嘅就唔使搞咁耐啦，呢家就取咩豬啊嗰啲，話提醒佢。睇下佢正常都係講殺咗係咁嘅人啊嘛，靠埋口風啊，靠口風。不過你唔使編任何講法嘅，齋簽可能會求其啲啊。咁我哋要孭埋個人咁又唔同做法嘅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先？想開車咩？我想食嘅。同埋你去到喂，即係我喂你去到有時 I C 都睇下佢得唔得嘅。I C 咧，喂，屌你 I C 有嗰個都換嘅啦，屌整住都唔好使。食唔到。有個滋擾，真係滋擾唔係講笑啊！有啲鑊氣，有啲人有鑊氣嘅，你唔知啊。